喂，大家好！哇，好耐冇拍過夾公仔片啊！呢排好忙啊，所以而家先有時間再拍翻片。又嚟翻我嘅主場元朗巡下機。喂，第一站，哇！哇！呢部嘢都依然屹立不倒啊！哇！喂，呢台已經變咗打 Pokemon 啦，已經。我以前喺度出過貨啊，有陣時都喺度打下呢部。喂，直頭做咗 Pokemon 啦已經。哇！呢部都仲喺度喎。哇！又一堆新貨嘅，啲龍係依然都喺度啊，應該出唔到㗎啦，即係啲龍。哇！哇！呢個啊，呢個可以夾茄子啊，但賣到出嚟咩隻茄子，試多下先。做咩啊？哇！夾到啊！唔知得唔得？哇！但係佢前面有個坑啊！推，唔知得唔得？喂，推到啲喎，唱前先。但係呢個一炒又有啲危險啊！呢一個，哇哇勾到個扣，哇有啲棘喎，勾到個扣啊頭先，有冇？哇而家埋咗呢邊難啲，啊好似炒咗啦。夾多下隻茄子啦，唔得就冇啦。Oh my god！隻茄子炒嘅，大風車有冇？好似炒嘅啦，啲啦，夾唔起就冇得玩。有冇機會咧？啊！出師不利。喂，哇！喂，嚟翻呢度啊！哇，點啊而家？好似哇，轉咗龍喎，轉咗橙龍。再行下先，唔啱我夾你呢啲。又有久違嘅霹靂爪。喂，呢個人到。哇！呢個哇，又係呢隻喎，有啲機會喎呢個。播油啊！咦？呢個
我女朋友中意呢個，但係唔知夾唔夾到啊呢一個。哇！試下先啊，唔知係咪黨嚟嘅咧？哇！係夾唔得起啊！夾唔得起啊！刮到花晒喎，試多下先，好似夾唔起啊！我就咁睇個線長都夠。試多下先。哇！佢係唔喐㗎喎。算啦。不過快咗已經。沒有這種天分啊！哇係，喂 Jellycat 夾住啲 Pokemon 啊！似麻麻地啊！喂，抽一下呢隻可能有啲機會啊！嗨，大家好，我今日第一次對住個鏡頭拍片。點解會拍呢條片呢？係因為我收到銀河潮想嘅邀請嚟介紹佢呢隻抽獎嘅 Apps。我諗你哋都有睇過其他 YouTuber 介紹過佢呢一個抽獎 Apps 嘅。今日輪到八爺抽啦！我亦都請到3位監場嘅嘉賓，佢哋分別喺元朗度夾翻嚟。得嗱，事不宜遲啊，去玩下佢呢一個 Apps 先。八爺，我之前咧未受佢邀請之前，我自己有玩過200-300蚊，但係睇下。講下佢一番賞先啦。一番賞咧，佢有分咧日版同陸版嘅。嗱，不過我睇到佢呢啲都唔感興趣啊。嗱，佢有啲龍珠啊、One Piece 啊諸如此類嘅動漫啦。嗱，JoJo 我最近先開始睇啊，就俾大家睇下佢呢個一番賞系列啦。求其撳一個啦，係呢個。佢有啲哇，已經俾人抽晒啦，佢已經你要70抽裏面得翻幾多？11抽，已經冇晒，得翻個尾賞。如果你想抽佢尾賞嘅話，你執雞啊！11抽可能包佢個盤咯。尾賞佢呢個，不過唔太吸引啦。我亦都講下，因為我啱有睇過佢呢一個一番賞嗰個係，但係呢個真係適合大家抽啊！如果中意 One Piece 嘅 fans 啊，絕對正義，因為佢呢個之前好耐之前已經有㗎啦，日本出嘅啦。不過已經係斷晒貨，跟住呢個 Apps 就已經有得再抽翻。呢一個系列咧，我抽唔到，揾唔到啊！跟住我係喺上網度買嘅同人哋。不過佢而家呢一度好在係佢有得抽翻。一番賞呢啲就輕輕講下啦。咁我主要係想抽咩？抽呢個 Head 賞。嗰個 Head 賞係個銀河潮賞自家製嘅抽獎嚟。你睇下佢見到嗰啲 Switch 啊，哇 FIFA 世界盃嗰啲周邊嘢嚟緊世界盃啊，我會睇啊。嘅 iPhone 17啦，佢好多其他古靈精怪嘢，乜都有得抽嘅。啲 Pokemon 嘅嘢啊，咩自嘲熊啊，或 Pokemon 嗰啲其他嘢，哇！呢啲 display card 都有佢啲相啊，Jellycat 佢都有啊。不過我唔抽 Jellycat 我自己夾都夾到翻嚟啦，就唔抽啦。睇下佢啲，梗係抽啲佢市面上好罕有嗰啲嘢啦。應該話好少見到啊，就係呢一個。因為我之前有玩過佢呢個 Apps 咧，玩咗佢200-300蚊嘅，就係抽咩？就係抽呢一個，你見唔見啊？就係呢一個。嗰陣時我俾佢吸引住，呢啲我唔知喺邊度得翻嚟啦。總之就佢有得抽，哇！你睇下你有啲女角色，
係啫，行開啊！佢個 SP 上啦，佢有個獲得機率1% 嘅，啲參考嘢啊，唔講咁多啦。睇下欣賞下啲女啊，呢啲唔知喺邊間度有啊？佢啲越貴嗰啲越高越貴嗰啲，你睇下。哇！你睇下呢啲，哇，不知火舞嚟啊！哇！我就係俾呢啲嘢吸引住，我先至抽佢呢一個 Apps。嗱，亞兒啊，亞兒喺呢一度，不過喺哇擺最底嘅 SP， 100幾蚊，有冇搞錯啊？不過擺喺上面都好啊。佢有個價值㗎，佢有個參考價值2800幾蚊嘅。哇！你睇下佢呢一啲，不過我唔識啊。不過我一定係專抽就抽呢啲啦，俾大家睇下佢抽到啲咩出嚟。嗱，佢係抽80蚊10抽先啊！我梗係要去邊啲啦？梗係要呢啲啦，呢啲靚啊，呢啲女。嗱，抽一下睇下佢點樣。10抽用咩啊？用睇下先。呢個嗱，抽啦，頭10抽冇嘢，嗱再抽，嗱即刻抽啦，中 SP， 哇！呢度邊個嚟嘅呢個？碧藍紅線喎，不過呢個喂呢個都 OK 喎，坐喺度喎呢個，即刻中咗隻 SP 嘅，跟住睇下仲有啲咩先啊？呢個抽多下啦，抽多隻 SP 睇下佢又中咩？再30抽啦已經啊，唔中。嗱40抽唔中啊，唔中，都唔中。有冇？冇，唔中。有冇？都唔中啊！嗱，哇，都幾難抽下喎，好似唔中。喂，唔中喎，大佬，唔係話倒米喎，幫佢好似。嗱，再出翻去個界面，再撳多下。再嚟個。嗱，即刻有啊！即刻出咗去，即刻有。哇，呢隻兔女郎喎。好啦。嗱，即刻中啊！出翻去再入翻去抽，即刻中耶！好嘅，呢個就抽完啦，佢呢一個。咁抽下其他啦，再繼續睇啦，睇下先啊，有啲咩抽啊？又有多一個人氣女角夢幻邂逅，又睇下啦。個 SP 相啊，0.6% 啊。睇下先，睇下佢有啲咩女啊？嗱，哇呢個嗱一定係抽佢啦，亞兒，睇下抽唔抽到亞兒啊？又嚟10抽，嚟10抽，唔中。嗱，出翻嚟，再咁樣撳應該有啦。唔中，嗱即刻有 SP， 哇！小朋友嚟嘅喎呢個，唔係好啱喎小朋友，點解會有小朋友嘅？我最底嗰個小朋友啊，我哋梗係抽呢啲啦，唔啱靚妹喎，好抽。唔中，我抽隻好嘢都好啊！唔中，唔中，依家30抽啊，40抽，嚟 SP， 哇！呢個幾靚喎，但係唔知乜水嚟喎呢個，成隻粉紅色喎。呢個40抽中咗2隻 SP 啊，暫時。但我想抽上面嗰啲喎，
嗱，跟住佢其實佢有保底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再抽400幾下就會一定有一隻 SP 啊，不過411啊。不過都好啊，佢有得保底俾你。啊，試下抽多下。我點都抽翻啲靚嘢先係。依家幾多？已經唔記得，好似50抽可以。唔中。唔中。佢啲卡啊。SP。哇！呢隻貴嘢嚟喎，但係我唔知邊個嚟喎，1600蚊喎價值，見唔見到啊？啲參考價值1600蚊。好似幾靚喎佢呢一個。呢個抽住咁多先，再睇下有冇啲其他抽啊。睇下先。Pokemon 唔抽啦 ，Pokemon 切卡哇都唔抽啊，仲有一個。仲有多個女角色系列喎，咩嚟嘅呢個系列係？哇！呢個中啦，好啦，嚟翻先，呢個新嘅，呢個係第3個系列啦，應該話係。我呢個都好靚喎，佢啲角色都，我呢啲好靚喎，呢啲授權添喎，佢有間公司授權嘅4:1 GK 啊！我梗係一定係抽呢啲㗎啦，呢市面上應該好難揾到啦。佢呢啲嚟啊，抽10抽嚟試下嚟。我有佢其他周邊嘢啦 ，B 相啦，不過我係要 SP 啦。抽啊杯喎，30抽啊，40抽。唔中，都唔中。而家幾多？60抽啊，好似60抽唔中，70抽，80杯啊，唔中喎喂，出翻嚟先。再拍多先，不過佢係難嘅，佢呢個0.1% 啊，0.13% 啊，先中一隻 SP，即刻出咗去，再入翻去，哇呢個正喎，佢呢一個，佢個姿勢啊，哇 SP 啊，參考價值1288，聖路易斯碧藍航線啊，我頭先都好似有抽過一隻 SP 啊。抽住咁多先啊！抽咗幾多條啊？抽咗4條女啊，好似。好呢度嗱，中意抽嘅話啊，去睇下啦。但係不過量力而為啊，唔好上頭啊！睇翻下面背包，抽咗幾多隻 SP 啊？抽咗6隻 SP，6個女仔。哇，跟住有啲 B 相啊、CD 相嗰啲唔要可以點樣做嘅？佢下面有個咩相品回收嘅，嗱撳啦，跟住撳翻你唔想要嗰啲垃圾，俾翻晒佢，我哋唔要嗰啲垃圾，跟住剔晒啊，跟住撳相品回收，好啊，跟住 confirm 一次啦，你睇下係咪嗰啲垃圾啦？嗱，可以有翻回收價格。500幾，好撳回收啦。跟住佢問你啊，係咪真係回收啊？跟住可以俾翻啲潮樂幣俾你嘅，嗰啲潮樂幣就係可以俾你繼續再抽過嘅。確定回收，唔要。好啊，得翻啲 SP 喺度啦。我想要翻啲 SP 啊，呢度點晒6隻，即係撳出貨。出貨資訊嗰度咧就填翻你自己個地址啦。300滿300就會免運費嘅。我呢度就抽咗價值4000幾蚊嘅嘢，撳翻地址，跟住添加新地址啦，一撳落去，跟住填翻你資料就得噶啦。嗱，如果你唔想要嗰啲 SP 嘅話，可以點樣做咧？你填翻8爺嘅地址，
嗱，我嘅地址係好啦，跟住啦，你換咗翻嚟嘅，頭先啱換咗4000幾蚊潮樂幣啦，假設你呢度有個商城嘅，呢啲商城咧就可以直接換佢嗰啲嘢，嗱，呢度可以換嗰啲 iPhone 啊，睇下先，嗰啲其他玩具啊、手掣啊，嗱 Apple Watch 都有嘅，嗱我頭先啱換咗4000幾蚊喎，嗱可以直接換佢個 Apple Watch，篤翻佢啊！你呢度直接話撳轉換就得。喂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掃翻佢個銀河潮上個 QR code 下載翻就得噶啦。同埋佢而家咧6月份有新會員咧，可以去佢個福利屋嗰度抽佢個 PSA 10嘅比卡超卡嘅。最重要嘅獎品環節到啦！銀河潮想讚咗其中2隻嘅 SP 啦，再加啲潮樂幣就有10份啦。抽獎期限呢係我呢條片上傳日至7日後。抽獎結果呢，佢會喺八爺嘅福利屋嗰度公佈嘅。如果抽中獎品嘅你呢，佢會將隻獎品跌入你嘅背包嗰度嘅。你哋大家留意下啦。抽獎教學嗰度咧，你去翻銀河潮上個 Apps 啦，跟住撳福利互動專區，跟住揾翻最 up 得嘅八爺福利屋嗰度撳馬上參加，然後輸入翻嗰個福利碼0501啊，咁你就可以抽獎噶啦。如果呢條片嘅流量同埋抽獎嘅熱度好嘅話呢，銀河潮上嘅水喉呢又會泵大啲俾我嘅喎。即係簡單啲嚟講嘅獎品就會越嚟越豐富咯，呢樣嘢就靠你哋啦。喂，反正都係抽獎啦，八爺自己私人贊助一份禮物俾大家抽啦，就係粉紅色碎花兔 Jelly Cat 啊！關鍵字係我好開心啊！記得訂閱、留言、分享、讚好八爺嘅頻道，先有機會抽到 Jelly Cat 啦！有你哋嘅支持，先有今日嘅八爺啊！我唔講咁多啦，睇翻未夾完嘅 JC 先啦。試下幾多秒啊？撩下啲嘢，撩唔到。好似有得撩下，但係不過要快咯。哇！撩唔到。喂，夾到呢隻喎！喂，有啲機會喎呢個，搶錢先。唔知推唔推到啊？哇唔得！唔得啊！推唔到啊！佢呢個位，我好似夾唔俾佢啦，佢已經。喂，夾咗隻咩咯？啟暴龍咯。試多下先。夾到啦！唔知推唔推到啫。插佢。不過呢隻我有嘅嘢。好似唔多得喎。呢個咧燈泡，佢咁樣咯，佢而家。哇！炒起晒。佢係有啲機會嘅，
鯊魚遮咗個鏡頭。唔得。夾到啦！夾咗唔知過唔過到。包到。喂！哇！點樣脱啊？而家要得啊！褪後啊！單推唔得，打我！啊！臭晒啦，你聞到嘛？聞到，不過主要呢個菜式呢係顯示我快刀手嘅刀工啫。炒㗎！啊！炒咗啊頭先，夾得唔知夾唔夾得翻嚟。夾啊！有啲機會嘅隻兔。喂！唔該，伸出你嘅左手，突出你嘅中指。試多下。條鯊魚阻咗我個鏡頭啊！好似唔啱找啊！2,000 years later。哇！而家撥埋上去添。喂！唔好住，唔好炒啊！回嘅，第一回啊！喂！有一中，未中到。喂！搞掂。耶！喂！哎呀！我試下睇下夾埋條蛇啦，得唔得先？夾多條蛇。呢隻唔知有唔得喎呢個。夾多下。隻兔唔知得唔得？哇！不如又出啲咯喎，唱一版試下先。
因為話而家隻爪可以推到啲嘅。等陣先，冇住，翻去先。哇，難搞，又唔可以成隻夾起喎。咁啊！哇，成日抽起咗。伙計喺度，你哋呢度豆腐花又話最出名嘅，係啊，臭噶嘛，出名臭嘛。哇！佢又喺個邊緣位嗰度。邊緣啊！點搞？使唔使補位咧？夾多下呢一度散嘅。哦，冇啦，即係套埋咗佢啊！哇！唔會夾啟暴龍啊！哇！真定假啊？我好似篤唔到啊！換爪先。又喺個邊緣位啦。Holy shit！哇！我諗要出咯喎，隻啟暴龍。呢個位得喎，呢個位齋呢個位抽大。哇！ Oh my god！ 喂，嗰隻熊貓都有啲機會嚟嘅咁樣。呢個，哇！呢條咩嚟嘅？好似二進喎，呢條係。算啦，要啟暴龍啦！哎呀，哇！呢個日版嘅，我唔識喎呢個。喂，兩隻喎，兩隻有一刮喎，夾二有一刮，影相先。六字尾喎，六字尾有。等我揸嗱，中咗隻06啊，影個相先。哇！佢呢一個要2個 number 啊，哇唔係啊，3個 number 啊，先 UFO 啊。我想問有冇人真係會掛呢個盤嘅咧？呢個係絕對好人嚟喎，簡直係終極義工喎！要集齊3個數字先中到 UFO， 夾2送1刮，仲要係新盤嚟喎。咁我哋要直接呢一個啦，直接 Jellycat 細隻啊，6字尾，6字尾，喂15呢度喎，刮佢隔離啊，刮佢隔離啊，喂4喎，4有冇6啊？哦48，冇咗，冇啦，好啦，可以睇其他啦。呢個咩神爪台啊！哇，仲唔係你？呢個2個頭先嗰個喎，3分10秒。